件去買機票，文件買機票，然後咧去沙巴，然後咧再買個文件飛吉隆坡。吉隆坡買一個文件，有唔係去呢度報警？去到沙巴啦。有個文件啊，臨時登記嘅文件先可以買機票。咁好啦，買完機票之後再飛吉隆坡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呢兩日去吉隆坡搞咧，對唔對？多年全部休息，至5號先有得搞。咁就大料鑊啦。唔係特登你留喺度，換多要假錢。係啊，我哋就走先香港。喂 Eric， 會唔會嗱？應該當佢真係揾唔翻個 hotel 啊，咁啊照樣釣完魚先搞咧。咁啊，梗係釣魚走啦。咁問題如果你話而家去搞咧，咁變咗一樣嘢咧，就要去搞咧，就飛翻去沙巴。咁去嗰個當地嘅餐館，當地嘅。佢新年就唔理你。咁然後再去吉隆坡。去吉隆坡再搞。但係吉隆坡啲嘢係過新年啦嘛，冇人做嘢噶嘛，5號打後咧先會有人做嘢。差館都唔做嘢啊？即係有產都唔得。冇產㗎。咁咧嗱，我啲產都放假。我有好提議，產都唔得。嗱，而家揾翻呢個麻煩嘅。咁呢個咧，即係罪魁禍首咧。你同佢叫，我就 keep 咗啦。咁阿神探嗰個護照喺我度啦。今朝2個唔見翻光。係咩？你又唔見咩？神探都唔見咩？喺車度啊！喺車度啊！你又跌喺車度啊？有小心。我唔得啦，要3、5個包山王先得啦。嗱，酒店咧就冇現箱。冇現象，即係自己自己翻房啦。係啦，係啊，貼翻喺房。沙巴嗰個反而有保險箱喎。嗰間酒店就冇啦。咁啊，總之就係話咧，每日都要自己 check 下身份證 passport。即係總言之，你換句説話講，你一定要擠一個固定嘅位置，係啦，唔好擠第二個位置，同埋記得啦，首先咧喺呢度咧，見到身份證唔緊要，翻咗即係翻咗可以翻係嘛？嗱點都好啦，拜託啦，我真係為咗我今天拜真係。啊，原來你又唔見身份證啊？唔係唔見 passport 啊？阿神探又唔見狗又唔見 passport。